好啦，上次咧就紋咗 B B 個名，今次咧直頭紋咗佢個樣。B B 過嚟俾你睇，睇下咯喎，噔噔噔噔，哇，好靚喎，係咪啊 B B？嚇？係咪好靚啊 B B？嚇？小 B 講嘢啊喂！係。係。你嚟噶嘛？心心呢個嘢心心紋身嚟噶嘛？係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咦，靚唔靚啊？靚係咪啊？嚇？係咪靚啊？呢個唔係畫隻腳嘅。邊你講多次啊？你話咩話？而家唔畫隻腳啦。點解唔畫隻腳？邊有咁多位啊？畫上半身夠㗎啦。畫呢個。畫呢度啊？